金窩油嘉義，哇好靚啊佢真係，有一間甜甜圈好出名，哇勁香，好鬆脆，今日會落大雷雨，好緊張，好興奮好興奮，第一次餵鹿，拜託你拜託你，等我餵埋鹿你先落雨啦好冇 ？Hello 大家好，我係鹽城 Wallace。我而家人喺台灣嘉義，冇錯，今次咧要帶埋大家咧一齊金窩油嘉義，而今次咧金窩油嘅伙伴咧依然係，哈哈，又係我啦！我覺得係嚟台灣咧，點都一定要去嘅其中一個地方就係阿里山啊！一諗到阿里山咧，我就覺得我媽應該係好中意，咁所以咧就帶咗佢嚟啦。咁其實咧，尋日咧我哋已經係到咗嘉義噶啦。咁我哋究竟係點樣嚟到嘉義咧？大家咧係可以其實你可以坐低噶咯，係啊，你唔使企喺度。唔使我唔使眼篤篤喺度，你慢一講。我諗下，阿媽媽一路企喺度，我係咁講嘢，佢應該好尷尬。笑死我啦！咁咧，其實我哋尋日咧就已經過到嚟嘉義啦。咁大家點樣可以嚟到嘉義咧？就可以坐飛機去高雄啦，或者台中嘅。咁我哋咧就選擇咗去高雄，然後咧就可以由高雄機場咧坐捷運，大概半個鐘頭嘅時間咧就去到左營高鐵站啦。之後咧再喺高鐵站又係半個鐘頭嘅時間就可以嚟到嘉義噶啦。其實係非常之方便，亦都非常之快。咁我哋而家住緊嘅呢間酒店咧叫做長榮文苑酒店，係身處於呢個嘅嘉義縣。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資訊，係我計劃過嚟嘉義嘅時候先知道，哇！原來係咁樣嘅喎，我相信好多人都唔知。原來嘉義咧，佢係有分嘉義市同埋嘉義縣。咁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佢係一個雞蛋嘅一個形狀啦。咁個蛋黃咧就係嘉義市，而佢周邊咧就係嘉義縣。而嘉義縣同埋嘉義市咧係兩個行政區嚟嘅，即係佢真係兩個個體嚟嘅。咁我今次嘅行程咧，主要咧就係嘉義縣啦，因為比較多一啲特別嘅景點啦，即係例如啱啱講嘅阿里山啊，跟住仲有啲咩咧，就等我慢慢帶大家一齊去啦。準備好去未咧？準備啦！金窩油嘉義 ，Let's go！ 哇，今日天氣好好啊！ OK， 我哋而家咧上咗車啦，咁我哋咧今日嘅行程咧就係直接去呢個嘅阿里山。咁但係咧本身咧其實我哋係諗住直接係喺呢邊嘉義嘅火車站咧去搭呢個小火車去到呢個嘅阿里山啦。咁但係咧非常之唔好彩地，我係搶唔到飛嘅。大家係記住一定要提早去搶呢個火車飛。咁所以咧最後我哋係決定直接包車去咗呢個嘅奮起湖先，因為小火車係會經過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呢個嘅奮起湖。我哋到咗奮起湖啦，咁嗰邊呢，一落去呢，就係呢個嘅老街，咁其實呢，佢就有啲似呢個嘅九份老街嘅感覺。其實呢，啱啱一落車呢度呢，我就已經感覺呢度有啲似陽明山再加九份老街結合嘅感覺。聽講入邊有好多嘅嘢食，有一啲嘅小食呢，我都係好想去食嘅。咁我哋就去食下嘢啦。哇！一嚟見到呢個嘅蛋卷，它是土雞蛋，哦原味。蛋香味會更哇！4包250塊嘛，我要4包。你睇佢即場喺度捲緊，就出嚟啦。謝謝。佢直接送一支新鮮滾熱辣，啱啱整好嘅，我嚟食，試下。它不是咔嚓的口感，它是。媽咪一口，來，好好吃哦！好味，謝謝。第一個攤位就已經開始食啦，同埋佢啲蛋香勁香咯。OK， 行到嚟呢個奮起湖嘅大飯店呢，隔離就會有個奮起湖便當。個飯店呢邊行入去呢，就可以食佢哋呢度好出名嘅鐵路便當。我哋嚟到第一站呢，就係食午餐啦。咁午餐呢，就係一定要嚟食呢度最出名嘅鐵路便當。鐵路便當，超級古早傳統嘅一個便當，好似好好食咁。馬上嚟試一試先。咁其實佢係總共有3款嘅。好味，滿嘅台灣味嘅。呢度好出名嘅米糕，呢個係米餅，試下先。
好喝，當地人推薦。佢呢個白色嘅係 wasabi。哦，哇，好犀利啊！哦，呢個好吃。我們有一種這個。有混合啊嘛。呢個係個福包啦，咁呢個福包咧係咩味都有，即係呢啲全部味道都有嘅。咁就係呢一個普通1包5包嘅份量，咁我就直接買呢個。這是700對吧？呢個米糕店咧就係呢個雅秀山莊下面，大家認住佢可以過嚟食，可以買。阿窩媽被吸引咗過嚟，佢好中意飲茶，佢過嚟呢度試下啲茶葉，佢想喺阿里山買啲茶葉翻去。你們第一次來這裡嗎？是的，第一次來。非常歡迎。呢度最出名嘅愛肉啊，我而家嚟食啦，檸檬愛肉，然後我仲加咗呢個嘅粉圓。大家一定估唔到喺呢個咁荒山野嶺嘅地方，有一間甜甜圈好出名，就係大家排緊隊嘅呢度。哇，勁多人排隊！哇，勁香！未去到見到個冬甩本人呢，都冇乜興趣排隊，因為我係一個好憎排隊嘅人。但係啱啱一見到啲冬甩咧，勁香，真係忍唔住一定要排。我諗應該唔使排好耐，因為我哋咧仲要趕呢個小火車，我哋要搭小火車。希望喺搭火車之前，我哋可以買到呢個冬甩。你好，想要3個？來，一個。好，我們走了，拜拜，拜拜。終於排隊買到呢個甜甜圈啊！呢個甜甜圈咧30台幣一個，佢買10送1。我見到咧好多人過到嚟咧都係買一大盒咁樣走。我諗佢哋應該都係覺得來都來了，直接買一盒吧。同埋我覺得呢個甜甜圈係要即整即食，熱辣辣食先好食。試下先。好鬆脆，勁鬆軟。呢個甜甜圈真係外脆內軟，推介大家一定要買，就算幾多人排隊都好，一定要排，推介。我哋而家嚟到奮起湖車站，準備要上呢個阿里山最 signature、最有標誌性嘅紅色小火車啦！哇，好靚啊！佢真係，大家記住咧，喺你上車之前預翻多少少時間咧，可以月台度影相。我哋啱啱都影咗好多相俾大家睇一睇。好，我哋而家上車啦 ！Let's go，Let's go！ 我哋係坐6號同埋8號，我哋坐呢度，開始去呢個嘅阿里山上面啦，我哋。我哋到啦，到咗阿里山車站。我哋差唔多坐咗個半鐘頭咧，就由呢個嘅奮起湖站上到嚟阿里山站。咁就上到嚟啦，啱啱見到呢個天氣，而家呢度嘅溫度咧係18度，然後有少少雨滴。不過我已經覺得好好噶啦。我本身嚟之前咧，我見到佢話咩今日會落大雷雨。係暴雨嗰隻，我好緊張。大家都知我呢個雨神真係去到邊都落雨啦，咁所以而家咁樣落少少雨都，我覺得係接受到嘅，起碼係 OK 嘅。之後俾大家睇下我而家見到嘅景色，係見到個雲海㗎。不過如果再少啲雲嘅話咧就好啦，就可以真係多啲景色。OK， 再次買咗呢個火車飛，準備去呢個嘅沼平站。咁嚟到呢度，如果大家想好好咁樣行呢個阿里山，然後欣賞佢嘅景色嘅話咧，就係可以搭火車去沼平站或者神木站。咁如果你係有多啲時間，或者你真係好中意行山嘅話咧，你就可以去到神木站。咁就行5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翻嚟阿里山車站呢度啦。作為我呢啲真係比較少運動，然後行2步都喘下氣嘅人嚟講咧，沼平站就會適合我啲啦。因為沼平站咧，佢係向下行，即係行翻落嚟阿里山嘅。如果係神木站嘅話，係向上行，而且要行50分鐘。大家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體力啦，同埋自己想去嘅地方咧，去買呢個火車飛。咁我去沼平站咧就係100蚊台幣1張飛。上車啦，上車啦，我哋。
佢呢個火車嘅座位咧係咁樣打橫嘅，成個感覺咧好似千與千尋嘅嗰隻火車咁。我哋真係5分鐘嘅小火車咧，就已經可以嚟到呢個沼平車站啦。呢度一出到嚟咧，向左手邊行，慢慢行咧就可以行翻落去阿里山。我覺得好好啊！一出嚟咧就呢個太陽照住我，睇嚟我今日真係晴天娃娃，太陽一路伴隨住我，好感恩今日冇落雨。如果喺阿里山落雨嘅話咧，真係都唔知點算啦！哇！大家望下呢個藍天白雲，英之道入口。如果到咗櫻花季節嘅話咧，附近係開滿櫻花。哇！好靚啊！呢度有一種寧靜嘅感覺。誒，唔係，遠處傳來咗一啲行雷聲，冇嘢嘅，唔係我呢度行雷。我哋就可以咁樣慢慢行落去，之後咧隔離就係個小火車嘅鐵路，等陣咧就會有小火車由呢度經過嘅啦。雖然而家係夏天，但係喺阿里山嘅溫度咧係非常之舒服。我哋而家係介乎於17至到19度之間。咁但係咧，如果大家係秋天啊、冬天嗰啲時間嘅話咧，就建議大家真係要大褸啦。咁反而夏天咧，你上到嚟就完全係避暑啦。哇！之後大家睇下我後面嘅呢個樹林，好靚啊！咁佢一路行咧都有非常之清晰嘅指示話你知究竟出口要行邊度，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跟住行就得㗎啦，好好欣賞下呢個大自然。好，我哋嚟到台灣最高嘅 7-Eleven， 喺呢個神木門市，海拔2200公尺。佢呢度因為海拔高嘅關係呢，嗰啲薯片全部都係勁脹卜卜咯，係脹到佢係硬嘅，成件事係全部都勁脹，好得意啊！祝大家，我哋由阿里山上面嚟到大概可能半腰嘅地方嚟住我哋嘅民宿，因為其實咧，我建議大家嚟阿里山咧，點都一定要喺呢邊住一晚嘅啦，方便你聽日可以欣賞下阿里山嘅日出。咁所以咧，我都喺呢邊咧就 book 咗間民宿啦，叫做新力農場民宿度嚟住一住。等我帶大家睇下我哋今次住嘅202號房，一入去。哇，好靚！然後呢度有塊好得意嘅鏡，佢基本上都係木系啦。哇，隔離呢一幅畫呢，就係我哋啱啱經過行過嘅嗰一條路啊，有2張雙人床，我哋仲有一個露台，露台望出去嘅景呢，就係呢個阿里山同埋茶園。跟住咧呢邊就係廁所啦，佢雖然好簡單，但係其實係非常之乾淨嘅，個地下，好好啊，最緊要乾淨。成間房嘅氛圍非常之唔錯，俾大家睇下我哋啱啱買咗勁多嘢。我哋而家嚟2樓田媽媽呢個地方食飯，呢個係佢民宿自己嘅餐廳。準備嚟食晚餐啦，非常之肚餓。由呢度嘅晚餐呢，係呢度嘅老闆呢親自自己喐手去煮去炒，佢會睇翻即係今日有啲咩人需要晚餐，然後佢就準備翻個份量出嚟啦。唉，我唔客氣啦，我真係有啲餓，俾大家睇下，我媽已經喺度食緊啦。係啊，我已經唔咩嘢啦，好肚餓。完全冇等啊！呢個好得意，完全唔知咩嚟嘅。有沒有台灣人知道這個是什麼？就是這個。不知道什麼來的，但我試一下。佢嘅味有啲似薑，但係咧即係似橋頭，好特別又唔知咩㗎。哦，個雞好食。佢呢個蝦上面咧係茶葉嚟喎，即係佢係咪用茶葉嚟煮呢個蝦咧？花雕酒醉蝦係嗰啲花雕酒嘅味啊，定係紹興酒我唔知。去拍飯先，好肚餓。你睇今日就掹掹咁食得。OK，都係飯堂，唔係講笑。好，食飽翻入嚟呢個房度啦。聽日我哋諗住嘗試起身睇下可唔可以睇到日出先。
希望可以睇到啦，希望唔好再落雨啦，因為而家出邊落緊大暴雨。係，不過都算好咯。我哋嚟到民宿先至開始落暴雨，好彩唔係我哋行緊阿里山嘅時候落雨。好，咁我哋就聽日見。Wasted money on cures. Forgot how to fix myself. They say that time is free. Then why is it so precious? Oh, I'll say memories in my head. Good morning。哇！今日我哋朝頭早5點鐘起身，諗住去睇呢個嘅日出，但係咧方位咧爭少少，不過咧其實個景咧都幾靚嘅，即係見到火燒雲嘅狀況啦，係咪啊？好靚！呢個露台望出去嘅景色咧係超靚，係望住成個阿里山嘅山脈啦，之後下面咧就係一啲茶田啦，然後側邊仲有好多檳榔樹啊、竹林啊咁樣，都真係幾舒服下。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準備要離開阿里山，離開呢間民宿啦。我覺得我哋終於解鎖咗阿里山呢個行程，係啦，開心啊！開心，即係成個人咧放鬆。係啦，好似叉咗電咁啊！係啦，我都覺，好似過嚟吸收呢個阿里山嘅天地靈氣咁樣。Thank you，拜拜。好，我哋而家咧已經上咗車去下一個景點。我哋下一個景點咧就係呢個逐鹿部落文創園區。咁其實咧佢就係呢個嘉義同埋阿里山之間嘅一個地方啦。咁所以我就將佢擺喺回程路，係非常之順路嘅一個行程咁樣。咁咧其實咧本身我哋係諗住係 plan 咗坐呢個公車過去嘅，最後我哋民宿嘅老闆見到我哋拎住好多行李啦，我哋有2個篋啦，之後又喺奮起湖買咗好多手信啦，咁佢就建議我哋咧真係唔好搭公車啦，會比較論盡。於是乎咧，我就又包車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其實係行李比較輕便少少嘅，可能你就係一個袋咁樣，你冇咁多行李嘅話咧，佢呢邊公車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大家係可以坐呢個嘅台灣好行阿里山線。咁其實咧，佢係直接由阿里山啦，然後就一路落翻去嘉義嗰邊咧，中間都有好多唔同嘅站去俾大家去唔同嘅地方同埋景點嘅。只要你行李輕便或者你預算有限嘅話咧，公車都係一個非常之方便嘅選擇。好，我哋已經到咗呢個逐鹿部落文創園區，咁佢咧係免費入場嘅，唔需要買門票嘅。除咗星期二咧係休息，咁之後其實咧大家入到嚟咧最主要咧係可以去呢一個嘅優格華書劇場度睇佢呢邊嘅一個小劇場啦。咁究竟係咩劇場呢？咁就係關於呢邊原住民鄒族嘅一啲嘅歷史啊文化嘅一個劇場嚟嘅。因為其實呢一個嘅部落文創園區咧，主要就係去分享翻呢邊嘅原住民鄒族。我今日嘅時間對唔上啦，佢得朝頭早10點半同埋晏晝3點有呢個劇場嘅，咁啱卡咗係中間嘅呢個時間，咁所以就直接入嚟行下，因為佢入邊呢度咧都有唔同嘅一啲嘅鋪頭俾大家去行下。呢度咧有一個授傳啦，部落嘅原住民咧，佢哋係會利用動物夜間會喺一個水塘度飲水嘅呢個習性咧，去狩獵呢啲動物。咁所以咧佢就稱為呢個祠堂叫做授傳咁樣咯，幾得意幾得意。佢呢度咧仲有一個檜木文創嘅店啦，佢入邊咧全部都係檜木嘅一啲工藝品。咁檜木咧其實就係阿里山最出名嘅一種木啦。尋日我哋去阿里山咧，其實佢好多嗰啲勁高嘅嗰啲木咧都係檜木，咁所以呢邊咧係非常之盛產用檜木去做好多唔同嘅藝術品咁樣。都係用呢個木製嘅嗰個杯墊，而且佢有個招財貓，我覺得好靚啊，勁有質感。冰箱磁石貼嚟嘅，但係我好中意佢呢個咧係寫住錢進我家。行完呢個園區咧，就見到佢呢度有一間餐廳叫做呢個嘅奧馬菲餐廳。一入到嚟我就睇呢個餐牌啦，就喺度諗究竟食咩好咧？佢的確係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菜俾大家揀啦。
咁然後我就突然之間見到咧，佢有呢一個奧馬菲無菜單料理，就係直接俾廚師咧睇佢有啲咩菜，然後決定去煮啲咩菜俾你食咁樣。咁因為咧我都有輕輕咁樣問過佢究竟會有啲咩啦，佢就有同我講會有魚。咁大家都知我係唔係好食魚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同佢講我呢一份咧係唔要魚嘅。沃媽嗰一份咧就係有魚嘅，佢就係一細條好細條嘅魚啦。最特別嘅咧，我係見到佢有呢一個類似粽或者糯米雞嘅嗰種感覺嘅嘢啦。呢個咧就係佢哋呢度非常之有特色嘅咧，叫做獵人包。哦，我見到啦。嗱，佢咁樣拆咗之後咧，你係會見到入邊嘅呢個葉咧係熟咗㗎，出邊呢個葉咧係生嘅，所以呢一層葉咧直接可以食㗎啦。唔客氣啦。的確係有啲飯咁樣嘅類型啦，但係佢唔係嗰啲大米嚟嘅，佢係嗰啲小米咯，就有一層肉咁樣。佢仲有呢個絲瓜苗嘅沙律，之後佢仲有呢個我啱啱見到佢喺出邊即場燒嘅呢個豬肉腸。哇！天色開始昏暗，開始打風啦，千祈唔好落雨啊！而家非常之大風，因為我仲有一個地方要去就喺隔離，我真係好想去。佢係呢個梅花鹿嘅園區，拜託你，拜託你，我爭呢個最後一個行程嘅啫，完咗呢個就結束㗎啦。等我餵埋鹿你先落雨啦，好冇？但係而家好大風，大家睇我啲頭髮飛晒起身。就係呢個地方啊，竹鹿傳說梅花鹿嘅園區。咁佢咧呢個鹿嘅區咧係180蚊台幣一個人，就可以直接入嚟呢個園區呢入邊。佢每人咧會有一份呢個嘅草嘅糧食，好興奮，好興奮！第一次餵鹿，佢呢度仲有山豬啊，就喺隔離有幾隻山豬，哦，俾大家睇呢度啊，呢度啊 ，Hello， 後面有隻豬 BB 啊，哎呀，嚟啦嚟啦，你要吃嗎？點頭。OK， 要來嗎？來嗎？哎呀！下雨了，下雨了，全部給你吃，全部給你吃。哇！拜拜，拜拜。落大雨啦，落大雨啦，要走啦。都好都好，起碼喺落大雨之前已經餵咗啲鹿。等我餵埋鹿你先落雨啦，好冇？媽咪，走啦，快啲！佢呢度突然之間有隻豬啊！我去看一下它的正面。呢度佢喺度避雨啊！而家出邊喺度落緊大雨，大家見唔見到個白色嘅兔仔係咁跳嚟跳去？哎呀，隻豬豬出嚟啦！隻豬豬，可以摸嗎 ？Hello， 佢隻眼完全冇擘大咯佢。Hi。Oh my god！ 終於嚟啦！呢一場狂風暴雨，超大雨。Oh my god！A few moments later， 好，我哋避完雨翻到嚟嘉義嘅酒店啦。我哋呢間酒店一出嚟呢度咧，故宮南院對面就係啦。我哋入到嚟呢個園區啦，哇！我想講咧，一入到嚟已經有啲震撼。佢呢度咧真係有個人造湖喺度啦，佢仲有一條高架橋喺度，然後佢成個博物館嘅建築個形狀都係非常之靚。之後咧，佢呢度仲係有呢個嘅環湖步道啊，即係你可以圍繞住個湖去行、去散步嘅一個地方。之後側邊咧仲有啲 U-bike 啦，大家可以即係租個 U-bike，然後喺度踩下單車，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完全係冇諗到一個故宮嘅園區可以做到好似突然之間去咗海邊咁。喂，咁樣喺湖邊度散步都真係都幾舒服，唔錯唔錯。如果大家咧真係中意嗰啲休閒嘅感覺咧，你可以買杯咖啡啦，之後咧你就可以咁樣坐喺度欣賞下呢個風景，飲杯咖啡。然後佢個館入邊應該係定期咧會有唔同嘅藝術展覽俾大家可以去參觀一下咁樣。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睇展嘅話咧，就可以去個藝術館啦。
好，我哋翻到嚟酒店啦。咁其實咧，我哋今次呢個嘉義嘅旅程咧，就到呢度就要結束噶啦。因為聽日咧，我哋就會去機場，然後翻香港。我相信大家都覺得我哋今次嘅行程非常之豐富。點啊？我哋呢個金窩遊嘉義滿唔滿意？滿意，咁就得啦好滿意。咁就得啦，咁就下次再帶你出嚟玩啦，好唔好？ OK。咁大家咧，如果嚟到嘉義嘅話咧，都可以跟我一齊咁樣玩一次，然後睇完一下我嘅行程究竟係如何啦。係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就記住俾我 like 同埋 comment。如果仲未訂閱嘅話，就快啲訂閱啦。之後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 Facebook， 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勁巧嚟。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第一次約會時刻，玫瑰換成粉紅色，你可愛的天真對我傻笑着，有些緊張的寒冷。